咁我今一次咧，成間屋個規劃上面咧，屋主俾咗一啲任務我啦，就話唔可以顯污糟，容易清潔打掃上邊呢個係我最大嘅任務。佢講俾我聽話，叫我用一啲唔好咁複雜嘅設計喺入邊，盡量睇落去可以簡單啲、舒服啲。咁佢主要就同我講咗呢幾樣嘢啦。咁我就發覺有一個風格比較適合去打造呢個空間。日文咧叫做咩？Wabi Sabi。咁你就可以去查下呢個風格。成個裏邊咧，我係保持住咧，佢入到嚟嘅時候咧，好自然嘅。所以我有一啲原木嘅啲板材係應用咗入邊。咁但係就唔係全個地方，係某一部分。主石色調咧，都係以一個咧接近一啲叫做淺灰色嘅效果嘅板材。咁你所以入到去嘅時候咧，加埋一個氛圍燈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佢咧成個氛圍嘅效果出咗嚟咧，係會生動好多，就唔使擔心話哇，我用咗一啲好深色嘅嘢，其實就會好沉啊，好盛啊。咁呢樣嘢就唔需要擔心嘅，因為我哋一定要去配合埋 lighting 上面嘅設定。呢一間屋咧，我覺得最值得去同你哋去分享咧，就係個空間打造嘅問題。因為我哋咧用咗個廳做咗間房，我就做咗個弧形嘅屏風玻璃。咁睇落去嘅線條上面咧會更加圓滑，個空間感會更加強。咁即係話喺設計上去睇咧，佢更加豐富咗。咁另外你會見到呢個屏風幫助我哋咩？透光個採光問題，完全令到我哋個廳咧唔會缺乏咗陽光。咁入到啲房咧，其實睇到入到啲房啊，嗰個成個 setting 啊，你見到我都係以一個 panel 形式去做。基本上你喺外邊睇咧，全部都係一個 panel 嚟嘅，先入到啲房嘅。咁所以喺外邊睇嘅時候，你唔會覺得咧打到好碎啲房，全部都係一啲咧一個牆板，令到個空間感更加強。因為個牆板咧，我哋係盡量咧係唔會好多嘢突出嚟嘅嘛，全部都係向高空發展。咁所以個空間感咧就會咧，你會感覺到咧，佢會再闊咗同埋高咗。咁呢個做法其實喺我嘅作品上面咧，都幾經常性會用嘅呢種方式去營造空間，但係都要有儲物噶嘛。咁所以我喺某一啲地方，喺啲隱藏嘅位啊，一啲偷嘅位裏邊咧，其實我都置晒啲櫃啦。可能佢要放 figure 啊，或者放一啲儲物嘅地方，其實全部都各個都佈置晒喺所有地方。咁甚至乎你見到我哋咧，將嗰個主人房個地台其實咧，同個電視機嗰邊咧，咪做咗一個地台延伸到出嚟嘅，先入房嘅。咁入邊房間嗰個地台咧，更加係提升咗啦。咁啊，儲物量一定提高咗。咁出邊嘅電視機櫃嗰度，亦都唔好嘥咗個空間啊嘛。你同埋可以做到嗰個連貫性出嚟嘅時候，令到佢成件事咧唔會話咧突然間連接唔到啊嘛。入到去一個廚房廁所個位咧，我做咗個 panel 嘅形式，咁可以咧做一個隱形嘅效果，拉大翻嗰個空間感，令佢更加擴闊咗嗰個感覺。
依間屋設計嘅理念咧，其實都係秉承啊我哋一向嘅設計嘅風格啦。咁就一定要係有美觀啦，同埋要兼埋實用性嘅，咁俾到我哋啲業主可以好好咁樣去應用。